先？哇，好反光啊，好難影到。喂，黐埋一齊啦！行得個，哇，好痕啊！有蚊啊！超痕，行得啦，行啦。sorry。我諗住幫你趕啲嘢，行啦蚊蚊。哇，好反光啊，睇唔到啊，乜都睇唔到啊！就係咁，安東尼就帶住兩隻狗離家出走啦。哇，超反光，我淨係睇到自己個樣咋。有新花朵，牛底獸。上去。慢慢。我唔好俾佢行啲石啊！嗰啲呢啲唔好俾佢行，好多濕嗰啲嘢。應該唔會啩？整嘅。蚊。佢就係中意行。蚊。哇！好撚痕啊！真係行快啲啊！喂。你揸機啦。揸直嘅。哇！有兩個傻仔。超傻！我見到一隻大狗同埋一隻細狗。反正超靚仔啦！而一隻唔男唔女嘅狗同埋一隻男狗，一個狗仔，嗰個男狗公。啊！咩啊？冇嘢。你使乜乾屎啊？影下。乾屎有咩好影啊？行啦。A 地嗱，你翻嚟我要攞個蘋果食，你喺度。